過4部跑步機啊！鏡嚟啊！鏡哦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喎，真係喎，塊鏡嚟喎。2部跑步機。竹蟲啊，點食啊？椒鹽食啊！椒鹽係而家係靚嘅，爆漿啊嘛。好食啊！呢個幾錢一斤啊？唔係按斤㗎咯喎。85哦。85。椰子樹入邊嗰啲啊？椰子樹係佢唔係蟲嚟嘅，係咁大隻嘅喎。點賣呢種？嗰隻5蚊一隻。5蚊一隻啊！ 5蚊啊抵嘛！搞到又想食啊！5蚊一隻。係咯，抵過深圳啊！係咪睇時節嘅？係。深圳貴到嘔。計埋加工費，可能大概應該60蚊度。我算加工費係18，一買40蚊啊嘛，係咪？我算加工費18，幾誇張？幾大？唔買又唔抵啊！係早晨，而家咧已經過咗9點㗎啦。個老婆咧又瞓唔到，係啊，唔知有冇早餐。我瞓得好好，其實咧我今朝出去條街行過下㗎啦，咁咧都食咗少少早餐，不過咧當時唔記得帶記憶卡，嗰個冇計啦。而家咧就我陪佢落去食少少早餐，咁啊簡簡單單睇下，應該吉子酒店 OK 吧？唔知呢間點啊？琴晚佢又瞓唔到，嗰啲咧咖啡犀利咖啡太犀利啊！真係好離奇。係啦，咖啡奶食藥都冇咁準啊，真係。其實呢種係一種過敏嚟。過敏啊！對咖啡過敏啊！你係對咖啡冇過敏。琴晚俾你嘈醒咗，我都有一段時間瞓唔翻，但係又瞓翻，後尾又瞓得好好。我7點鐘醒咗，半應該冇啊。哦，呢度仲有健身，呢邊係早餐廳，係做到10點，仲有半個鐘頭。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睇上去幾豐富喎。呢度有果汁啦、豆漿啦、牛奶啦，你睇下佢有咩食啊？唔食嗰啲唔好揭個蓋。呢個係咩？炒飯、餃子、炒河粉。個咩嚟㗎？呢個係餃子，哦唔係喎，呢個一啲魚蛋嚟嘅，魚蛋嚟嘅。豬肉丸啊，仲有虎皮鳳爪，仲有粟米添。佢好中意食粟米，我唔要呢個，你要啦，你要就要一嚿。我唔食粟米，嗰個雞翼，哦，睇上好似個雞翼咁。等我嚟。揾嚿細嘅。你食就你攞你自己嘅嚇。我家知。攞嚿好啲。哦，揀嚟揀去都得。攞嚿。OK。好耐未食過。好耐未食過番薯。呢度係蒸嘅呢個蒸包，呢個不必啦嚇。就大名鼎鼎嘅咖啡啦，佢呢度好喎，仲有製冰機，呢個好特別嘅，同埋酸奶、水果，應該係會有啲水果嘅，我應該會食啲水果，同埋仲有葡撻，都多嘢食喎。呢個係菇嚟嘅喎，鹹鹹地咁啊。平菇。仲有腸仔啦、油炸鬼啦、啲煎炸嘢啦，同埋呢杯果汁我嘅，又或者係粥，有少少似上次去到潮州嗰種格局啦，唔大，但係咧啲嘢食又唔算話好精緻，但係種類係夠多嘅，即係中西式啦、果汁啦、茶啦、咖啡啦，一應俱全。咁先頭咧我行過去嗰邊大概係即係都係呢一區嘅嚇，唔係行好遠，行5-6分鐘咁嘅啫。咁啊過咗去嗰邊行下，即係肯德基啊、麥當勞嗰邊咧。咁嗰邊咧感覺咧就冇呢邊咁雖然我唔中意呢個字啊，叫做城中村嗰種感覺。嗰邊咧就現代化好多，睇上去仲有啲寫字樓添。然後大概就去咗呢度咯，購物廣場呢度。原來隔離咧呢度咧都有國際公寓咁勁喎。同埋咧，價錢啊仲便宜添，158蚊啊！家庭房係一房一廳489蚊。如果下次住呢個同個女又得唔得咧？一張大床，佢係成間房嘅，有廳啲民宿咁樣嘅。咁但係佢有啲又好平嘅，有啲係117嘅喎。
呢個係另外一個區域嚟嘅。呢啲咧就係佢嘅早餐，都係呢啲咁樣。都係咁嘅。係，都係咁上下，唔會話有咩唔同。一個集團同一個標準嚇，正常㗎啦嚇。咁啊喺呢度咧，因為近期有觀眾留言啊，就問過我好多事情，因為可能準備翻嚟，咁咧問我究竟用乜嘢 app 嚟訂酒店？咁嗱有兩個嘅，第一個咧就係華住會呢度，華住會中華個華住房個住，咁咧就直接喺手提電話上邊咧 download 佢個 app 就得㗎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佢入到嚟個樣就係咁咯。咁你要慢慢睇嘅嗱，撳入嚟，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，272就係我哋而家住緊呢個酒店，因為眾所周知佢嘅價格咧，酒店價格都係會波動㗎嘛。咁佢呢個係嗱，你要撳入嚟設施睇，咁啊逐個揀乜嘢，佢會慢慢介紹話有啲咩嘢，有啲咩設施，同埋咧外國嘅護照能唔能夠入嚟呢度住，各種佢呢度咧都會有寫得清清楚楚㗎啦。酒店、餐廳各種咯，係咪？健身房就喺我哋呢度隔離嘅啫。另外一個咧就係美團呢個 app 啦，美團啊，咁啊即係黃色嗰嚿嘢咧，香港觀眾應該會更為熟知啲啦嚇。咁啊直接入去撳民宿咁就得㗎啦。呢個就係美團訂酒店嗰部分啦，酒店民宿。咁你一撳入去，跟住撳查找，咁就全部出晒嚟。好似我哋呢啲咧，即係要求比較多嘅咧，咁啊走入嚟設施呢度睇咯，一路睇，咁啊睇下有冇充電啊、停車啊，各方面都寫得清清楚楚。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提供充電樁，佢係有寫嘅。究竟係酒店裏邊有充電樁咧，成日9點500米之外有咧，佢都會寫得清清楚楚嘅。有一個咧就我用得比較少，但係咧就老婆好中意攞佢嚟睇。酒店嘅高德地圖啊，咁裏邊咧都係有寫住邊度有酒店啊，各種嘅。咁啊酒店地圖軟件睇嘅好處係咩？比較直觀，因為嗰啲 app 你唔知有幾遠，佢寫0.5公里，人工行到你驚啦，可以因為要過條馬路咁。但係地圖軟件就有個好處，地圖軟件咧你可以嗱，我哋而家就喺呢度，係咪？咁你附近可以睇到附近有咩食嘅。譬如好似嗱呢度一堆咁樣順德竹城，琴日我哋咪經過呢度咯，一路行一路咪話好多嘢食嘅。嗱呢一堆係咪？咁咧酒店就喺呢度。咁如果我唔想住呢個酒店喎，點辦咧？咁樣咪可以再揀咯。一拉開咁你就睇到南方電網充電，寫得好清楚嘅。我每次揾嗰啲海景嗰啲都係用呢個睇啊！咁啊先。咁通常咧，佢呢個睇完咧，嗱老婆用呢個睇完嗰啲海景酒店之後咧，佢就會叫我去搜幾多錢咁咯。兩邊睇下。係，即係多方參考咯。咁喺呢度隔離仲有個樓盤華苑花園，有時候咧睇樓價咧，呢度都可以睇得到㗎。譬如好似嗱呢啲咁樣嘅租嘅均價17000蚊啊，隔離個樓盤。就呢度。係啊。二手嗰啲啊。就係呢度啦，即係咪呢間屋我梗係唔知啦。仲舊過我哋住嗰啲17000，算係咁啦。呢度咁近拱巴，正常啊，係嘛？17000。再嚟咧就睇樓價，樓價咧我哋淨係識一個地方睇咧，因為現場講現場睇嗰啲唔算啦，就係用安居客呢個 app 啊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個 app 一撳入去，咁佢就會走出嚟㗎啦。通常我哋去到一個城市咧，我哋都唔知道究竟嗰度附近係咩樓價，具體地址喺邊㗎嘛。咁咧我就會咁樣睇嘅，譬如二手房咁撳入去，揀地圖找房。咁咧你就會成個走晒出嚟啦，附近有咩樓盤，咁你揸住呢個咧，你就可以喺附近睇啦。嗰個酒店喺邊嘅喎？原來咁咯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嘅公館啊，我估係公寓啊，唔知係咪啦。180萬，4萬蚊一平方米，呢個貴啊！但係佢呢個有寫啦，佢又好詳細咁寫住邊啲係酒店邊啲係公寓，邊啲係住宅。佢呢個係屬於住宅嘅，4萬啊，180萬啊，要39000幾，係咪？
37,000幾百幾萬，不過其實都正常咧，因為呢度咁近拱北口岸，我覺得都講得通咯。而且係呢個貴啲嘅，其他2萬幾，咁係呢度附近嘅價錢咯。包括先頭所講華苑花園對面啊，17,000，但係得翻2套，呢度舊啲嘅，150萬就有交易啦，咁都 OK 嘅嚇。咁呢個幾好喎，對面嗰啲舊屋咯，100平方130萬，樓就舊啲咯，95年嘅落成嘅樓。同埋琴日咧，我哋咪試過係坐巴士嘅，究竟喺國內坐巴士係點咧？通常我會用呢個 app 嘅，或者微信都得。咁我哋揀翻呢個支付寶，揀出行咁就得㗎啦。嗱，一撳到入嚟呢度咧，你就會見到呢一堆嘢。呢一堆嘢你揀公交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出行出去玩車生活上邊第一個選擇。但係你要睇住，一定要揀翻珠海啊！你唔好揀咗去北京咁就唔得嘅。揀翻珠海，咁啊你一撳入嚟，咁佢就會定位到珠海嘅啦。公交咁啊前往使用，然之後咧佢就會連接過去一堆嘢，咁你就跟住註冊就得噶咯。註冊到你就註冊，註冊唔到咁就揞人民幣咯，係咪？嗱，好明顯我已經註冊到啦，係咪？你一掃我呢個碼咁啊可以去坐公交嘅。咁樣佢話一接近咁咪可以掃到咯。撳一下呢個即刻開通就得，包括連澳門都係咁嘅。今一次去澳門最大感觸咧，唔係啲嘢食，其實全世界都得嘅。全世界係好多地方都得㗎，我知道。有啲寫外國。外國都揾到㗎，只要佢有呢個功能。有嗰個功能。同埋我國內嘅話咧，我係即係俾錢啊，我係中意用微信嘅。但係即係如果離開內地，咁即係香港、澳門啊，簡單嚟講嘅。其實中意用支付寶，支付寶啲匯率會對得準啲，我覺得。跑路走啦。都差唔多啦嚇。咁啊，翻酒店行一行睇睇，跟住周圍行下啦。度咧就係健身房，但係佢鎖住咗，可能要叫跑步機。工作人員嚟開啦。我哋唔係健身就算，有跑步機。係咪3部啊？3部4部跑步機啊？驚你啊！驚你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喎，真係喎，快驚你喎，2部跑步機，呢邊咧仲有洗衣房，你嘟你個房卡啦，咪入得到去啦，係啊，快啲嘟，真係啊，嗱入嚟參觀睇下都好啊，玩下咯喂，玩下，哇，你玩到邊樣？你又冇熱身，梗唔好啦。有毛巾又有水咁嘅喎。總體嚟講，呢個酒店其實咧，即係屬於嗰種又唔算話好高端，好高端。但係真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，樣都有。就算連跑步機都有，有時候可能你如果長期喺呢邊住嘅話，都要做下運動啦，係咪先？呢度呢個酒店好啊，近城軌，梗係咧，呢度拱北一陣就到啦。因為坐過巴士站就到拱北㗎啦，係咪？對面就係嗰啲住宅樓啊咁咯。呢度應該係後邊嗰度。呢啲都起碼2萬。到而家11點半，咁我哋咧就退咗房啦。退咗房咧，第一件事梗係揾嘢食啦。我哋去呢個叫白頭藤水產雞飯。白藤頭，講清楚啊，更正啊！如果以後有講錯嘅咧，就以而家講呢個為準。白藤頭，記住。揸車28分鐘。準備出發。全程23公里，大概需要28分鐘，預計中午12點01分到達，請行駛到出入口。幾好啊！呢個酒店。係啊。係你飲咗咖啡啫嘛，唔關人事。唔關事啊，即係瞓唔瞓得着覺嘅。呢個區域係屬於拱北嗰邊，真係好少人。
海係適合有錢，即係有錢人。係啊，普通人嘅廣州就適合窮人，普通人啦或者叫。呢度已經係一個商場，真係冇乜人。即係如果廣州咧，呢啲咁嘅路嗰啲乜電雞咧，車咁轉噶嘛，明珠路前邊。進入迴旋處，喺第3出口駛出，轉入潮州大橋。比中山仲好啲啊！即係相對於中山嚟講，前面路段限速80。珠海啊，冇中山咁規劃。唔係啊，嗱呢條路幾好行。喂，條路好行，幾寬即係感覺好似中山係咪高人氣啲啊？感覺近廣州啲，呢邊係啦係啦澳門啲咁啦。呢邊就嗰邊就旺啲，呢唔係啲工廠。工廠區怪唔得咯，即係佢有兩個大產業咁，一個係做藥啊嘛，一個係冷氣啊嘛。冷氣就係董明珠啊，格力啊。係啊。珠海機場，珠海機場喺斗門嗰邊。珠海大道咯，呢度就係珠海大橋啦。珠海大橋咯，最口講。係食都好似係。過咗橋就到我哋去嗰個地方。係嘛？係啊。仲有先行一步。係嘛？差唔多16公里嗰度寫。我點知啊？肯定唔會喺拱北嗰邊㗎啦。係咯，機場吧，應該係啦。好似去咗第二個區域咁啦，過咗海就。一過到嚟呢邊真係啦，呢度又係叫珠海啊。呢度係斗門。露營啱啊度，有個露營的基地啊。呢邊係金灣啊，斗門嗰邊，魚溫泉都可能喺呢邊。應該係。呢個係啊，珠海機場啊，應該係啦嚇。前邊嗰部去機場嘅車，鶴洲隧道。鶴洲隧道入咗去。白藤頭批發市場。白藤頭應該近白藤。終於嚟到海鮮市場啦！我哋又嚟買海鮮，因為我哋咧就係中意食同埋咧食平嘢嘅啫，即係我哋又唔係專家嚟嘅，咁啊所以咧就邊度熱鬧就去邊度就冇錯噶啦。咁啊水魚應該都做過唔少次啊，但係咧最緊要自己開心嚇，就唔係話我好精明啊咁。其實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。我同大家講個古仔啊！其實咧，我食豬腸粉我好叻㗎，我以前賣過豬腸粉嘅。其實咧，每一次食豬腸粉我並不開心㗎。我甚至乎你話我咪演出嚟咧，又未至於。但係其實我並不開心啊，反而唔識嘅咧食起身仲開心。譬如炒牛河啦嚇，我就唔識㗎啦嚇，食得仲開心。海鮮亦都係一樣嘅。話叫我500蚊買一隻買一斤瀨尿蝦，我唔係傻嘅，我亦都冇咁蠢啊！我都識分邊啲係好，邊啲係平。咁你跟住啲街坊去買，咁啊錯極都有個譜㗎啦，係嘛？花蟹、膏蟹啊，88蚊一斤，我見到。到珠海就梗係食下蟹啦。嗱，就算呢邊肉蟹都係58蚊一斤㗎。頭上車前，老婆就話：想食膏蟹啊、肉蟹啊、點仔蟹啊咁。我話：睇下你食得幾多？因為嚟到呢邊應該係要食蟹嘅，蠔都唔錯，睇情況嚇。最緊要自己食得開心。呢邊就賣螺嘅，賣花甲嗰啲嘅。呢邊咧就應該係香港人、澳門人，但佢講普通話㗎喎。竹蟲啊，點食啊？椒鹽食啊！係而家係靚嘅，爆漿啊嘛。
好食啊呢啲。幾錢一斤話？唔係按斤㗎咯喎，85哦，85。椰子樹入邊嗰啲啊？椰子樹係佢唔係蟲嚟嘅，佢唔係。呢嗰啲肉得啦，入邊嗰啲算啦算啦算啦，我就之前啲人話好食。好食啊！呢而家好食㗎，係啊！今日係一個工作日，今日係星期三嚟嘅，都多人嘅，咁啊都係啲銀髮一族嚟買啦，係啊，買蟹啦不如。就呢檔啊係啦嚇，即係如果真係水魚，都起碼我哋係一齊咁多條水魚，咁冇問題㗎啊！你話要食到好精明啊，揀個有時有人咧有啲數咧唔係咁計嘅，我覺得，即係你要賺下，我要賺下，大家先開心咁啊！全部都係我賺晒，冇道理嘅。大閘蟹定呢啲？唔食大閘蟹、奄仔蟹都可以，合理價錢啦。呢啲幾錢一隻？唔係幾重一隻到啊？幾兩呀？幾兩？哦。好係㗎嘛。 78蚊一斤，60奄仔係嘛？嗱，鉗緊出嚟咯喎，誒生猛嘅喎，梗係生冇生魚，生猛，唔敢俾你嘅。有冇高先？是推俾你睇嘅啫。要呢隻我咧我攞兩隻，我得兩隻又高啊！嗱，老細喺度觀察緊有冇高啦。高唔係唔高喎，搞兩隻，嗰隻得唔得？即係硬嗰只嘛？睇嗰隻。軟嘅，軟嘅哦，有軟有滿高有花高，哦價錢又唔同，滿高嘅就要百幾蚊，花高就幾十蚊。哦，講清楚啊嘛係，嗰只嘅喎啲高，係嘛？你想食呢種嘅？都得㗎，冇問題嘅。你係驗過啦，你驗過攞花高好，呢個人哋高啦嚇。冇花高先好㗎。哦，咁樣剪，但係剪咗就要俾錢㗎喎，你未必有唔夠。係，咁唔係嘅，咁你剪完唔俾咁。哦，可以啊。搞兩隻，我又冇佢走嘅。哦，阿老細仲剪埋嗰條繩先，好啊，兩三隻，梗係啦，就係。一隻好重啊！邊度有啲鹽唔賣啊？嗰度賣收靚仔幾錢？睇下先。係啊，可以啊，嗱，咁樣兩隻50蚊啫嘛，3隻啦。三隻留啊！係啊，留翻隻俾個女食啦。係揀緊我哋嗰啲啦，嗱，剪啦，睇下有冇。得嘅咩？佢呢度整。嗱，有高標出嚟啦，可以啦，就咁啦。嗱，老闆好厚道啊，剪埋嗰啲草繩佢先。可以啊，幾好。哎呀，我哋又唔識噶。要點煮話，老細呢個薑葱係嘛？哦，薑葱炒。炒又係鹽焗喎。或鹽焗。冇食咩鹽？因為我哋嗰隻花糕唔得，哦一味得結嘛。哦，就唔好清蒸，炒，一係就鹽焗。一係鹽焗。好。鹽焗佢係隻嚟㗎嘛？即係整一隻。按重量。係啊。拍到有冇拍到我啊？唔拍到嘅，唔拍到嘅。嗱，撩蝦啦，幾錢一斤話20蚊。哦，可以啦，而家個價錢嚇。上次食唔到，今次就主要係個女想食嘅啫。斤零啦，就買多啲食剩翻屋企。20蚊。唉，呢個價錢，瀨尿蝦就抵食啦，40蚊。時節好嘅，唉，我幾唔識都冇問題啊，40蚊。時節唔好嘅，我拎到曉飛啊，揀瀨尿蝦都冇用啦，一樣係咁貴。嗰度2斤買咗，上次食過一次喺陽江，好似係嘛？大亞灣係嘛？大亞灣咯，食過一次。都可以，幾錢一斤啊？而家25蚊啊！哦，咁啊就算下，佢係喐嘅喎，哦都嗱走咗出嚟。嗰啲周邊肉係。喂，佢煮起身冇肉嘅，點解？佢煮得耐咗。你翻去唔使洗嘅啦，係啊，唔係我叫鋪頭煮啫嘛。煮下佢煮冇太過老啦。哦。係老縮鬼晒又冇肉。要買咁多，行下市場先啦。買就應該買齊㗎啦。咁咪嚟睇下，因為而家如果係好咧，第日我哋可以又嚟呢度買下啦嘛。呢度係大閘蟹喎，嗱30啊、33啊，咁大隻喎，40幾都有，哇好勁啊！50幾最大呢種，特價15蚊都有添啊！食個開心，食個刺激又得，哇！18蚊添啫，係啊賣好多啊呢度。而咧蠔我就見唔到啦，蝦、蟹、螺啊、貝殼啊、有殼嗰啲啦居多嘅。咁啊魚都有，蠔真係唔見，蠔真係唔見。係28蚊一隻。15蚊啊！
55蚊一斤，哦，呢個油斑，有分哦，呢個38蚊。 38蚊。嗱，呢只先係老虎斑。哦，呢只就老虎斑。大個市場行下先啦。嗱，嗰邊咧咪有水魚賣咯。主要都係大閘蟹多啊，蟹多，好多選擇。係珠海啊，諗唔到又有咁多喎！我哋幾次嚟珠海咧，都食唔到靚嘅海鮮啊，好似呢啲蝦又有啦，海蝦啊都係唔貴啊，老細後邊稱緊嗰袋都唔使100蚊嘅喎。除咗香港、澳門客人啦，啊本地客都有啊。大家嚟買海鮮食啦，咁啊買完啦就去加工。係咯，有瀨尿蝦咧。中嚟㗎，咪用食啊！呢啲係咪呢度㗎？呢個打翻嚟，呢唔係養嘅。用中啊，38啊，抵食啦。係啊。紅酥係啦，胡鬚個鬚。中野生啊，用唔到喎。野生蝦。買翻就可以食300蚊。睇住啲貨都係用喺㗎咯。買咗唔多啦。你冇買咪自己整就。好耐未見過，喺台山見過。有咩鬼㗎？有叫白蚌仔啊，神咁啲啊！象拔蚌仔，一隻計，幾錢一隻話？15哦，似似地我哋喺南沙食過嗰啲刀貝。可以用邊隻可以嘅？5蚊仔啦，啲雪糕成手買嘅。好大隻蝦喎，後邊嗰隻好似龍蝦仔咁喎，幾誇張。幾錢一斤啊？呢個你聽唔聽到啊？誒都係會有蠔嘅，嗱老細喺度開緊咯。咁我哋唔食蠔啦嚇，都靚嘅啲蠔嚇，大都咁大隻嘅喎。點賣呢種？嗰隻5蚊一隻。5蚊一隻啊5蚊啊抵嘛！搞到又想食啊！5蚊一隻係咯，我抵過深圳啊！係咪睇時節嘅？深圳啊貴到嘔血啊！如果呢度啊靚女帶路嘅咁啊係推薦嘅，咁夠光猛就得啦，又有人食。我哋入咗嚟餐廳啦。我哋買咗幾款海鮮話，3款，價錢都好經濟實惠。嗰個蝦瀨尿蝦40蚊，20後尾18蚊添咋。就算個蟹都係，個蟹就3隻就100蚊，我以為大隻啲嘅。仲有嗰個螺都係俾25蚊。有一樣最尾爭啲想買埋嗰個咩話？嗰個蝦紅酥，紅酥蝦。老闆娘，即係我哋真係唔買，我哋已經講咗唔買。老闆娘睇見一路喺度引誘我哋，最尾開價開到35啊，好似係嘛？好靚嗰啲蝦。我尋日買20啊，大佬呢邊買海鮮真係平。咩？琴日買20啊？人哋嗰個啊。哦，即係呢度嘅海鮮價格平。係啊，呢啲係深圳平好多。係平過深圳好多。咩就係講時節嘅，嘿，你教我嘅，都唔係啊。租金啊，各種。咁啊係嘅，深圳租金肯定貴啲。我發覺啊，喺珠海食海鮮。同埋我發現呢度好多香港車，甚至乎比深圳仲要多，我覺得啊嚇。即係你有冇逐個去數啊？如果按比例咁計咧，好多，而且咧睇得出佢哋係過嚟揾美食嘅。啊，比如包括啱先我哋停車，起碼見到2部都係香港車嚟嘅。佢唔全部啦。啊，即係可能今日有假咁咪揸車上嚟食下大閘蟹啊，食下奄仔蟹啊。大閘蟹就麻麻。嚇，大閘蟹唔算好平，好平。咧喺呢度啊，去拱北口岸我講要坐巴士，咁咧就1小時12分，梗係耐啲嘅啦。咁嘅打車啦，打車嘅話大概係30分鐘就得，就係其實就喺我哋住嗰個酒店附近嘅嘢，幾方便㗎。都要成拱北嚟呢度都成30公里嘅。係啊，25公里咯，29分鐘。呢個叫做鴻福星酒樓，我哋好怕咧嗰啲係好多外省人煮嗰啲辣菜嗰啲餐廳，因為呢個唔係嘅。客家黑豆腐睇見老闆啱啱入貨，又有蒸竹腸啊！呢個冇啦已經，咁就水煮魚都有嘅。都唔係喎，都好多辣菜喎嚇。冰鎮青瓜28，呢個先頭我都諗過先要食嘅。
最尾咧要翻菜心算。啊呢個好啊，雜魚芫茜豆腐湯。又或者炒米粉、炒飯，啱先有諗過叫呢個飯，幾有趣。菠蘿炒飯38隻。你呢度海鮮加工白灼咧就首先講清楚先，計重量咧就總之你兩個人一袋就係咁多就咁多噶啦，就唔使話按斤稱嘅。咁咧白灼就8蚊，好似係嘛？即係嗰袋嗰個螺就收8蚊加工費。咁啊，即係嗰個螺就連埋買咁啊30零蚊咯。咁然之後椒鹽就18，好似係嘛？椒鹽炒嗰個瀨尿蝦。唔知啊，反正係半斤。總之就唔係按份，唔係按重量。係啊。仲有嗰個蟹又係薑葱炒，咁啊估計100蚊到啦。我哋就買咗啲。打包啲翻俾你。打包啲翻5隻嘅奄仔蟹有高㗎係，嗱係有㗎，係咪？有高。有高，有高嘅係100蚊啫喎，可以啊，最緊要開心啊嘛，係咪？佢啲膏係實嘅，係嘛？嗰隻膏。實嘅，一樣有膏，係咪？有膏。天氣凍咧，就有2件好開心嘅事。第一個咧就唔使成日汗流浹背，第二個咧就係有靚蟹食，尤其係蟹。炒得好，我唔知係炒得好定係個蟹靚啊！係啊，好味道啊，好有蟹味啊！哇！呢啲膏係實嗰啲。多膏，成抽膏走咗出嚟。呢度呢啲係咪？唔知大家知唔知咩蟹味？靚啊嗬！嗰種鮮嘅，但係又唔算苦，係少少輕輕啲咁多苦嘅嗰種味道，蟹味。個膏都有，100蚊3隻，可以啊，係靚過前邊個靚仔嗰個，前邊個靚仔2隻50蚊。我哋啲大隻啊嘛。我哋啲大隻啲，幾多肉，啲肉多啊，而且可以肯定唔會係水蟹㗎啦，冇乜可能。試下先。計埋加工費，可能大概應該60蚊到。我算加工費係18，因為買就買40蚊啊嘛，係咪？我算加工費18，幾誇張？幾大？買又唔抵啊！係啦，俾個女食下佢啦，係嘛？我繼續食蟹啦，薑葱炒蟹。食呢啲美食咧，就只能係落手㗎啦。你睇，好又嚟啦！呢個蒸海螺都嚟埋啦，今次應該撈得到出嚟啦。係，食埋個蟹先啦，都係會縮嘅，但係冇上次咁緊要。份啊，講咁耐個蟹都仲未食得到啊！真係，同埋睇住佢啲鉗又齊嘅，幾好呢個啊！呢個老細幾老實，同埋佢剪晒水草嘅。有肉啊，啲肉又係嗰種通常呢一種蟹咧，佢嗰啲肉咧都好似唔係好多，因為個殼重啊。咁但係咧，今一次呢啲咧有似地嗰啲花蟹嗰種感覺，藍花蟹嗰種感覺。阿老細呢度仲要係冇酒油嘅，係嘛？冇酒油嘅，少少啦。咁埋剝開咗啲鉗，少少啦都係。呢度睇到少少嘅，都多肉嘅裏邊。有肉啊！揸住一路咬咁，而家已經係12:45，餐廳客人都多，去到假日可能會仲多人嘅嚇。唔好揀人多嘅時候嚟咧，先唔好講價錢先，人少啲都舒服啲。炒菜都等耐啲啦，係呢啲，因為咧價錢咧係一個好重要因素啊。
服務各方面啊，咁人太多，佢唔可能話再賣平啲俾你啊嘛，係嘛？分鐘人多仲貴啊。嗯。珠海食海鮮2次啦，都係咁啊。有一次喺日月貝嗰邊又係，食到呢段咧，啲蟹肉都係一梳一梳 ，OK 啊。好食。接落嚟試下呢個。嚟啊！嗰啲肉。係喎，咁黃色嘅。下邊嗰部分唔食得嘅。我哋喺惠州大亞灣食。即係唔知係時節啦，又係煮嘅原因啦，又係貨嘅原因啦，我唔知咩原因，呢個就係我原因啦。今次呢度咧就好多老婆食咗2隻啦，第一撩得出嚟，第二隻咧好似仲爽口啲，可能上次煮得老咗，有呢個可能㗎嚇。咁樣出咗嚟啦，咁個尾有啲唔食得嘅，呢個就冇俾我滑出嚟，加少少豉油。豉油加少少咯。試下加豉。感覺上比上次食到嘅仲滑啦，仲爽口啦，滑潺潺嗰種感覺。都係會有啲咁多苦，好正常㗎。少少但不多，同埋好多隻都可能今次提醒過阿老細，叫佢唔好煮咁耐啩，可能好容易係撩得到出嚟。上次好似喺度做手術咁啊，撩到要2條籤篤入去咁嘅。後邊呢個有少少唔好食，都好喎今次，呢個攞好今次，好過上次。唔係好生嘅佢，生勾勾嘅。係，而且我哋睇見佢係識喐嘅嚇，就唔係嗰種唔喐嘅。其實咁嘅價錢呃你都冇用啦。佢又唔係嗰啲貴價嘢啊，咩大龍蝦啊賣20蚊嘅，正常人都估到有問題嘅嚇。呢個好今次落嚟咧，試下個鉗啊！其實我啱先食咗一細嘅啦啊。佢個殼咧唔算話好厚嗰種嘅，唔厚咁啊唔重稱啦。但係裏邊呢度有啲肉又夠多嘅喎。開嚟俾大家睇下，唔係水蟹啊，係啊，啲肉咧係有力㗎，緊實㗎。個調味都好好啊。啲肉好鮮甜，very good。時候好，地點好，到呢個啦，簡直大㗎啦。瀨尿蝦，老婆係試過㗎啦，其實已經有啲仲係有膏嘅添，油睇下係咪啊？佢用一種類似避風塘嘅做法，時節好，哇！通常咧我哋係叫翻椒鹽嘅，唔係，如果係白霎係最好食。白霎最好食，即係食得到原味。但個女係中意椒鹽，冇辦法啦。有啲人唔中意。其實呢個就完全就係買俾個女嘅。如果我自己又佢係喺度嘆緊佢嘅蟹鉗，我仲食緊呢個。呢個咧食起身佢啲椒鹽整得幾好，嗰啲蟹腳全部都係有嗰啲椒鹽粉嘅。呢個尺寸都可以啊，20蚊1斤喎。係啊，最緊要新鮮。個女又中意食，都係留翻多啲俾佢啦。叉燒就話唔留俾佢嘅，係啦，哇！先頭老婆仲搣到一隻係有膏嘅，我呢幾隻咧揀得細啲，可能冇膏。我自己就好怕食到嗰啲瀨尿蝦咧，個殼啊好硬啊，然之後慘到隻手或者條脷嘅，因為呢個係個女中意食嘅啫。咁啊食瀨尿蝦咧，其實最好食嗰部分咧係手指咯。掂過之後咧，再食翻手指冇好食。呢度咧有件事我哋發現到嘅，之後拉客都係用呢個字都唔係啱，拉客即係叫我哋推薦我哋入嚟嗰個
嗰個靚女咧，嗱入咗去收銀櫃嗰度，其實佢係老闆娘嚟嘅。我原先咧係以為嗰度咧，係即係10蚊一個咁樣收翻，有啊南沙好多㗎。就係呢位靚女行過啊！一嚟到佢已經幫我哋寫單，我已經覺得奇怪㗎啦。如果係拉客點有機會寫單，邊有資格寫單啦？食到呢度，見到佢入去櫃台攞支水飲完擺翻喺櫃台，咁就知道其實係老闆娘嚟。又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係98蚊，即係100蚊啦嚇，抵食。咁啊買嗰度就買咗150蚊到啦，差唔多。大概就係使250-5蚊咯。今晚仲繼續有得食。係啊，2餐啊，海鮮餐，呢度食得晒咗，大佬你睇。完全食唔晒，尤其個瀨尿蝦。瀨尿蝦2斤。我哋想要1斤，佢話2斤啦，20蚊係嘛20蚊啊，好似。 20蚊2斤啦嚇。珠海我對呢一點係比較喜歡嘅，佢啲物價比較公道，就除咗停車以外，其他都係好公道嘅。真係。但係停車咧就好貴。深圳就剛好相反，其他咧福田啦，主要講都稍為有啲貴，但係就停車好平咯。最初我哋以為呢度咧係一個小嗰啲好似虎門啊，虎門都可能比虎門仲要細嗰種海鮮市場嚟啊，揾唔到啊，得嗰2檔啊，有一半係冇開種啊，又唔係喎。就算客人唔算話勁多，佢都開足咁多檔嘅，即係講明節假日應該好多人。段次即係一袋就2個人咁啊，幾多一種海鮮係啦。究竟佢收咗加工費係幾錢？等我睇下先。有冇具體？有啊，呢個係白灼8蚊，跟住25就係瀨尿蝦咯。哦，咁啊。係啊，跟住嗰個蟹就18啦。咁啊個菜就28啦，就係2個白飯，即係白灼就收98。咁係，抵喎加工費算。抵啊，真係。因為佢係嗰2斤瀨尿蝦食。嗰2斤瀨尿蝦收25蚊咋。係啊。喺呢度啦，呢度就係呢個白藤頭水產批發市場。我哋有諗過一係上樓上食，一係咧就隔離呢個湛江廉紅海鮮。好啊，上去樓上睇下海味乾貨肉菜市場。同以往一樣咧，如果有睇得啱，我哋係會買啲嘅嚇。同埋咧，同以往一樣咧，我哋都係臨翻廣州嗰餐就梗係食多啲。樓上係咁嘅，佢係菜市場嚟嘅，賣菜嘅，但係就睇唔見有明碼實價。咁啊，同樓下一樣係咁大，咁啊，都係樓下熱鬧啲。同埋呢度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要爬樓梯上嚟嘅。據說咧，呢度仲會有海鮮加工啊，但係睇個樣唔似有咯。3樓係咁嘅，佢應該想做一個美食廣場，但係未整好，就喺度裝修緊。半戶外嘅嗱，如果炎夏日咧就冇人嚟㗎啦。而家天氣咧接受到，我淨係講氣温。但係如果咁樣有呢啲聲音咧，我諗先頭就算上好多。裝修緊啊，大佬！係啊，你好難嘅，一個客都冇，仲裝修緊。前面仲有啲嗱，有好多客人行緊過去嘅。呢個陣時係嗰度係電梯，呢個陣時係。唔係走咋，佢應該係裝修。哦，即係嗱咁嘅，佢呢度咧就裝修呢個半戶外，咁其實後邊咧係有餐廳嘅，海鮮餐廳嘅嚇。佢應該想打造成嗰啲應該點叫啊？美食城咁啊，烤羊排咁啊，又有包房啊，一個圓形嘅球。有冇空調？哦，蒙古包啊有。有，梗係有啦，冇得掂，邊個食啊？係啊。一落翻嚟就喺呢度啦。呢邊仲有冰鎮椰子添，呢種半戶外咁啊，真係先頭嗰度好啦，我覺得。哦，係啊。先頭嗰度仲有冷氣，呢度睇怕冇㗎，蟹係幾好啊嚇。佢3樓嘅嗰個海鮮房就搞緊，自己搞好應該都靚嘅。咁呢度仲有個大嘅停車場，咁咯。咁我哋嘅車係停咗喺前邊啦，去攞翻架車先。好多水果賣，有澳門車又有香港車，真係開心啊嚇！之前有香港嘅觀眾問，究竟港車北上嚟到內地充唔充到電？
咁啊係冇乜可能衝唔到嘅嚇。嗱，你唔知見到幾多部 Tesla 咧？大家數唔數到啊？總之係衝得到啦，有辦法㗎啦，問下人得㗎啦嚇。因為我未試過，我唔敢亂講。總之就得啦，係啊！嗱，一部 Tesla，跟住呢邊又有一部啦，咁人哋都嚟得到啦，點會衝唔到咧？係咪先？哦，咁我哋啱先嗰度都好。佢架車咪停喺呢度英姐，先頭我有諗過呢間㗎。係咯。都可以嘅呢啲氣候。戶外都可以。半戶外又唔會太曬。因為我哋啱先嗰啲係有空調啊。接落嚟我哋去公園行下，9分鐘車程。出發。停車費幾錢啊？唔使錢。哦，停車唔使錢啊？知啊。哇！都冇收喎，冇收到錢喎，停車居然。呢啲咪格局咯。格局。唔係喎，珠海停車好貴喎。係啊，珠海停車好貴啊嘛。唔係，佢停1個鐘係平嘅，5蚊雞，佢停1日先貴嘅珠海。一日就30蚊咁嗰啲。係啊，即係冇話封頂啊，佢就廣州就會封頂啊，即係80蚊停1日或者幾多咁樣。不過其實廣州都好貴啊，平係平喺啊咩周邊嗰啲啊咋。呢邊咧就平過梗係平過近澳門嗰邊啦。呢邊係金灣區新樓比較多，呢邊就感覺。而且一線海景，呢度感覺另一個區域咁樣100米轉右，即係同香洲好似冇咩聯繫咁樣感覺。即係如果你話整一條地鐵咁咧，哇嗨爽啊！但係地鐵呢種嘢咧，左右車線100米後，佢要有人先至係夠俾你起嘅，即係外來人或者人口要夠咁樣先俾起。轉入行景路。冇嘢行，喂，仲要俾錢㗎大佬。斗門，善雅斗門。喂，鬼影都冇隻嘅。咁你行下睇下咩樣，或者好靚咧，係咪先？曬死咁曬，有蟲蛇喎。又嚟到公園啊，唔知行下咩，都係純粹行一行咁啊，翻廣州即係食飽散下步咁解啫，好玩嘅珠海係。我甚至乎越嚟越中意珠海。珠海咧就冇深圳咁大嘅，但係其實如果講到玩嘅話，我講深圳啊嚇，其實都係圍繞喺福田區。咁啊多過買餸咁咯，同埋大商場咯。珠海有但不多大商場，好多設施係足球場。大個係喎，真草嚟先。咁但係咧有個小問題就係我哋咧去澳門啊，唔可以好似去香港咁啊話去啊去，真係香港我哋話去就去㗎啦嚇。只要你有簽注，去出發之前去做個簽注，睇下得唔得先啊？得啦，咁就去香港。但珠海係澳門係不能夠嘅，咁呢度有少少遺憾啦。澳門其實仲有好多嘢食，珠海亦都係。下次嚟呢度咧，除咗食豉油嗰啲，仲可以食琴晚睇見嗰間啦，生蠔雞煲。生蠔雞煲係橫琴菜啊。橫琴菜。係啊。咁點解我哋成日睇極都睇到潮州菜啊？係啊，同埋好多年疫情之前啊，同個女嚟過一次嗰個叫做長隆嘅。當時咧嚇，可能農曆新年人多人士，唔知點解嗰日咧好熱，同埋好遠，咁啊，即係冇乜興趣。但係應該都好玩嘅嗰度，應該而家變到更好玩。唔使排隊又好玩咯。係。我哋都冇玩到幾個項目。冇乜玩幾個項目，睇嗰個大魚缸咯，仲有籃球場啊、足球場，好多人喺度打理啦。呢度有座山，呢個叫做雅善斗門，冇錯，呢度係斗門嚟嘅。算啦，唔好啦，又唔係未見過，我哋又唔係嗰啲深山裏邊出嚟內陸嘅人啊，要睇下啲水，幾日睇係嘛？翻去啊，咁喺呢度揸車翻去都要2個鐘啦，慢慢塞。
咁啊，下次真係要帶埋個女嚟啦，佢真係要翻學，同埋佢而家都已經大個，唔似啊 BB 嗰陣咁哎呀接放學幫佢孭書包嗰種嗰個年代啦，接佢都唔制啦，係咪？不過咧嗱，真係向各位香港或澳門的觀眾，如果你真係會揸車上嚟嘅話咧，真係要小心開車，呢度啲人開車好癲。即係我之前都同一位好出名嘅珠海汽車博主傾過，咁啊佢當地人佢梗係唔覺嘅。先頭我哋開車過去餐廳嘅時候咧，哇急到啊嗰啲車，即係我真係唔知點解咯。我啊一切都係以穩陣啊慢啊為上嘅嚇，即係講難聽啲，真係掂到都冇乜事嗰種咧，快啊嗨個鏡都唔掂啦，係嘛？琴日我哋嚟到嘅時候就已經見到有部車，澳門嘅應該係，如果我冇搞錯啊嚇，唔係澳門就係香港嘅，總之係右太咧撞到部泥頭車，你泥頭車遠啲啊！啱先嗰個泥頭車惡到，係啊，好惡㗎！叫啲人讓你嗱讓咧，第一個讓阿婆過馬路，第二個電雞，第三個就係泥頭車。你點解唔可以跟住得人哋？又冇話係冇得解釋嘅泥頭車嗰啲嘢係嘛？冇得解釋嘅。所以如果你開車係注意嗰啲泥頭車。係啦，喺條路度封閉道路咧注意泥頭車，開放道路咧注意行人，咁啊得噶啦。其他就算好似追尾咁咪追啦，係嘛？嗱呢啲啊趕住噶嘛佢，一單幾多錢咁噶嘛？識嗰啲啊？係啊，好多，佢仲一堆㗎。小心小心，唔同話香港或澳門啊，澳門香港其實都開得急，但係咧同呢啲唔係人咁品嘅。係啊，有規有矩啊嘛，呢啲係冇規冇矩嘅，好多冇規矩我都見過啦，唔講啦，我哋翻屋企。翻去香洲嗰邊上高速啊？邊個？係啊。哇！咁快就中山？南屏隔離啊，都未行到500米已經入咗中山啦。價錢啊，因為又係呢個口，又係呢個口嘛，去珠海又係嗰個口啊嘛。終於翻，前面急轉彎，請慢啲開。翻到嚟廣州啦，暫時未塞車，暫時啊，37分鐘，行16公里仲要。咁啊比想像中快。係，咁啊快啦。平時都係仲有1個鐘啊嘛。係啊。我哋翻到嚟廣州，咁咧就第一件事咧，梗係試下啲澳門手信先啦。已經開咗啦，好正啊！呢個係粒粒杏仁，咁啊俾咗盒人哋，仲有一盒嘅。係，其實佢應該係7盒嘅，有一盒就送咗俾人。呢個粒粒杏仁應該嗱講下價錢先嚇，100蚊有100蚊咧就7盒係人民幣，淨係俾咁你自己計下幾錢一盒啦，13、37、21、14、47、28、17、14、15咧，15蚊一盒咋？15啦，唔好4啦，15有閘可以啊嚇。好正，你睇下佢啲焗到啱啱好，係嘛？鬆化嘅。因為老婆試過未？呢個係咩口味啊？杏仁味咯，呢個。呢啲唔開住啊。最傳統啲杏仁，嗰啲食到先開，使唔使攞翻去俾你阿媽試下？妖，佢最中杏仁餅啦。哇，仲好食過牛肉乾喎，又抵食。係牛肉乾幾百蚊啊嘛。牛肉乾好貴啊。牛肉乾好食，但貴啦。我中意食呢個多啲。呢個好，呢個好。唔甜啊佢，呢個係咩牌子啊？呢個冇乜牌子嘅。蠔乾。蠔乾。其實我唔理佢咩牌子，反正我睇到佢係現場整嘅，咁你又可以買到。啱啱焗起，跟住有老細話：哎呀，隨便試啦咁樣。一試，哎又唔甜喎，咁啊，哇正！佢買完之後啊，拎住啊，行咗幾多地方啊，一路喺度行，一路喺度震啊！哎呀，好重啊！3斤啊，大佬！係咯，咁多啊！3斤3七21，哇唔止喎，4斤喎！哦唔係，好大克啫。
咪啱啊，係咪？而家就4、3斤多未夠。